好多業主裝修完先發現廚房啲電器係多到要用拖板嘅。咁喺廚房有水源、有火頭、有多油煙嘅地方用拖板，其實就好危險嘅。所以我哋開工前一定要做好電掣位個規劃。咁廚房有邊啲電掣要預留？我哋主要分三大類嘅。第一類係固定電器，即係雪櫃、洗衣機、抽油煙機。咁呢度我哋用咗3個蘇嘅。第二類係台面小電器，例如電飯煲、電熱水煲、咖啡機啊等等。咁我哋建議台面係可以做翻2個孖蘇嘅。如果有嵌入式嘅蒸焗爐，因為功率大，我哋都建議做20A嘅。咁我哋喺門口預留一個曲架開關，加埋一個單蘇嘅供電電源。咁呢度係用咗2個位嘅。第三類就係燈光啦。廚房我哋除咗天花主燈咧，我哋建議喺吊櫃嘅下底都裝一條 LED 燈帶嘅，因為切菜嗰陣吊櫃同埋我哋個身體咧，其實會遮咗少少天花個光線。咁吊櫃下底嗰條燈帶咧，就可以幫我哋補充光源嘅。廚房燈光我哋用咗2個位，計埋數一個好用嘅廚房大概要預10個電掣位嘅。你屋企做咗幾多個插蘇，夠唔夠用？評論區話我知，下一集同大家講下浴室篇。